好，而家去到大埔站啦，咁啊本身都會做嘢，但係物資站已經好快，見到有一啲人手啦。咁我呢就唔會喺呢度做 decision 嘅，我會去到廣福村嗰度再視察環境，最後我會揀一個團隊去做嘢，就係咁。明明而家暫時喺度收集資訊，然之後再出一啲比較好嘅決定。我暫時知道而家物資係好多，但好混亂，好混亂。特別係步兵物資已經足夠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都入到去，我都係可以做車手啊，各樣那樣嘅。咁啊睇下可以有乜嘢搞得掂。特別係太多物資會冧檔，係啦，咁啊要去分配一啲物資啦。點樣分配啲物資先係重點嚟嘅。擺好啲，如果唔係啲物資變成垃圾嘅，會係一啲用得到嘅位置先得咯。